新年快樂啊，各位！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2016年咧已經到咗啦，你哋做好咗新年大計未呢？我就已經做好啦。我今年咧就打算出一本愛情散文啦。另外咧就如果有時間咧夠時間嘅話啦，我就會出本食譜嘅。咁今年第一集咧，我就想送一個幸運曲奇俾你哋。話說有一日咧，我朝早起身就諗有咩辦法可以做到係唔使麵粉啦，唔使牛油啦，或者甚至乎唔需要蛋咧都可以整得出曲奇咧。咁跟住咧，呢張食譜咧試咗幾次之後就發覺搞掂咗啦。咁你需要嘅材料咧非常之簡單。首先講一講先，你可以唔落蛋白嘅，但係今次我做咧將會落蛋白俾你哋。陣間我會講下咧如果唔落蛋白嘅做法係點㗎。你需要嘅材料咧就有榛子啦，我全部將佢倒晒落去個打磨器嗰度先。另外就有啲56%可可嘅朱古力粒啦。跟住咧呢度就有個黃糖啦、白砂糖啦，另外有啲梳打粉嘅。咁跟住咧，我就會放落去部機嗰度，將佢打成碎粉啦。但係如果你冇呢啲攪拌機嘅話咧，你係可以將個榛子切碎佢，切到佢碎粒。然後個朱古力咧，你就即係買一排嗰啲咯，我諗你哋都會用嗰啲噶啦。咁你就攞個磨啲薑蓉嗰啲咧，將佢磨碎佢，咁就得噶啦，唔需要擔心。冇呢部機我點做咧？咁我就放咗落去打肉先，打成粉先。搞掂之後咧，就將佢倒落去個大碗嗰度啦。嗱，你睇下個質地咧，好似粉咁樣嘅，咁就得噶啦。咁跟住咧，我就會落埋個菜油或者淡味油落去啦。然後咧有少少蛋白，最後咧就攪勻佢啦。好，搞掂，睇下佢好似濕咗嗰啲泥咁樣嘅，咁就得噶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預熱個焗爐去170度，記得攞個焗爐溫度計咧去量下你個爐溫，因為每個焗爐都會有偏差㗎。我成日收到你哋嗰啲留言問我點解用你話170度焗出嚟會燶嘅咧？可能你個焗爐根本就係過熱啊，即係你以為係170度，但係其實佢係200度嘅，咁梗係燶啦。咁而家咧，我就會將佢剝出嚟咧，就整咗個模先。呢度個份量咧係夠整9塊，每一塊係15克嘅。咁我就通常會攞個磅去量佢15克啦。OK， 15克啦。咁跟住咧就將佢搓成一個波，咁就放佢喺個焗盤紙上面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咁樣撳扁佢少少啦，大概係呢度半 cm 咁厚啦。咁如果你見到佢邊話有啲裂，而你又唔中意嘅話咧，你就只需要咧輕輕撳翻佢個形狀，咁就得噶啦。搞掂啦，咁跟住咧，我就會放入去焗爐嗰度焗佢12至15分鐘。如果你唔係想佢太脆嘅話咧，咁就12、13分鐘咧，咁就得噶啦。但係如果你想佢脆啲咧，你最多焗佢14至15分鐘，唔好再多落去，如果唔係會燶噶啦。咁跟住咧，我就要講俾你聽，如果連蛋白都唔可以食嘅朋友咧，可以點做？你就純粹咧就咁將個蛋白唔好落。然後做翻呢一個步驟，不過你出到嚟嗰個質地咧，佢係會有啲似我哋即係香港嗰啲老餅家咧，嗰啲合桃酥啊或者係杏仁餅啊嗰種狀態，食嘅時候咧佢都係脆嘅，不過佢就會比較容易散開，好鬆化咁樣嘅狀態。而呢一種咧就會係脆卜卜嗰隻嚟嘅。咁我而家焗完咧，陣間俾你睇下個樣係點咧。失敗啊！我哋兩公婆焗完之後咧，又係一人一塊咁及咁嚇。呢塊佢食嘅，佢好好大嘅。呢塊係我食，我哋唔好評論我哋做嘅嘢嚇。咁咧，今日我就俾呢個曲奇咧焗咗13分鐘。咁等我咬俾你睇啊。聽唔聽到好脆？呢個曲奇嘅味道咧係同我哋由細食到大嗰隻榛子朱古力醬嘅味咧係一模一樣，不過咧佢就冇咁甜，兼且佢係脆啦。冬天嘅時候咧，我好中意整嚟夜晚黑咧，我同我老公做嘢做得夜咗嘅時候攞嚟食咧，其實幾溫馨㗎。自己試下啦。2016年我希望呢個曲奇咧可以帶到俾大家幸運咧，祝大家身體健康啦，一帆風順啦，心想事成啦。我哋下個星期見，拜拜。